冇啦，呢张咪留翻俾阿张牌噶。哦。咩嚟黄生？嗱，呢張咧就留翻俾我太太，你哋冇理由咁陰功啊嘛，嚇？咁點啊，基基？點算好啊？咪唔緊要，我哋睇下仲有冇第二個選擇。天下哥哥仲有冇收埋？嗱，你又問得個問題啦，咁我送埋呢張啦，至多張牌唔要嘅啫，唔緊要。點啊？我嚇，咦？收我最新。送埋出嚟噶，问嘅问题我系咪应该问你嚟问大家？不如咁啊，黄生同我哋决定送唔送啦？乜都唔使问，即刻送出嚟。好，咁啊，帮我签埋个名，我哋送出去。锡着 Peter 哥哥吓，千祈唔好妄想晒啲围栏啊！注意安全，记住。但如果大家想我哋继续为咗成个流程，就打我哋嘅展出揭秘之后咧，入林峰嘅签名会，大家一定要注意现场嘅秩序，遵守我哋现场工作人员安排嘅秩序。如果唔系嘅话咧，林峰嘅签名会就会取消。我相信凡参与过我哋展出仪式嘅朋友都知道，当我哋现场嘅秩序系混乱，咁警察叔叔咧就唔俾我哋继续进行噶啦。咁所以希望大家多多配合，多多支持。冇办法，我好想送俾你哋，我最多可以送埋啲咁靓嘅钻石俾你，靓唔靓啊？梗系啦，呢啲全部都系我哋六福珠宝咧，多位嘅设计师嘅精心嘅作品。啊，天涯哥哥仲有？我都怕了，走了已經。居然說我偏執，你推我，我陣間就叫林峰不選這邊。我很記仇的，我選這邊是吧？好，這邊呢都很乖的，放心放心，我哋会所有权利交俾林峰自己去选择。等呢边系嘛？但你听清楚我头先介绍嘅每一个信息未先？我通常咧，林峰会拣啲通常声音分贝率比较高啲嘅，尖叫声比较大嘅，同埋会有少少形象方面嘅特色。系啦，件衫抢眼都有着数嘅。啊，我哋不如估下咧，有想问下估下林峰会着咩衫出现今日？又系黑色，我每日问呢个问题，个个都讲黑色嘅。吓、啊？红色、古装，有错意？紫蓝绿色，得喎。呢位先生，你注意安全啊！注意安全啊！同埋提醒下。你哋隨身攜帶嘅貴重物品要妥善咁樣保存好，因為人比較多。同埋小朋友，如果你帶小朋友嚟嘅話咧，記住千祈唔好逼親佢，就算前排嘅小朋友，你哋注意安全啊！如果人逼親你哋，話俾哥哥聽，保安哥哥聽。好啦，我哋現場嘅各位貴賓已經進入我哋嘅台前就座。好啦，呢时候我哋休息一下先，一齐将你嘅声音、掌声留翻喺林峰出现嘅时候，我哋再一齐嗌头先我教大家嘅嗰句口号，听到未啊？好，可以留翻佢。
牌，咁样嚟，咁样打牌，大嘅牌子。Thank you.